好，嚟到我哋壓軸嘅施政報告系列啦。今日咧就有教育局局長蔡若蓮喺度嘅。早晨，早晨。早晨。嗱，我哋又講下打風前後係學校嘅安排先啦。不如講下打風之前咧，嗱，其他局咧可能比較明顯啲噶嘛。個道路我哋點樣預備得好啲？有時咧點樣出動去清潔咁？咁譬如喺教育局有冇事前點樣超前準備嘅咧？嗱，其實我哋都係嘅，因為咧而家都好多謝天文台啦，預早話俾我哋聽啦，咁我哋都可以早啲話俾學校聽嗰個是否需要停課嘅安排。因為對於學校嚟講咧，譬如佢可能要佈置一啲功課啊，或者係一啲嘅膳食啊、校車嘅安排，呢啲都要早啲有一個嘅時間嘅安排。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就係話，當天文台早啲話俾我哋知嘅時候咧，我哋就早啲公佈話俾啲學校知。咁同時咧就話呢個係就住喺教學方面嗰個安排啦，或者係學校一啲嘅行政安排。同時咧亦都係喺個防風嗰度咧，我哋都知道有啲學校咧就經過上嗰即係幾次嘅經驗咧，我哋都知道有一啲坐落喺一啲比較高危嘅地方。長洲今日都見到幾嚴重啊！係啦，咁但係今日已經恢復返學啦，即係大家喺我哋嘅同事，即係我學校嘅同事啦、家長啦，即係大家嗰啲嘅鄰居啊，嗰啲大家嘅即係共同努力之下，學校已經清理好晒，今日係可以同學翻去翻學。咁所以我哋見到咧，其實喺成件事嗰度咧，早啲俾大家知，做好嗰個防風即係嗰個防風嘅措施，包括清咗嗰啲嘅嗰啲去水嗰啲嘅位置啊，減少啲水浸嘅情況，同埋咧亦都加啲防水啊、防沙嗰啲板咧，變咗即係萬一真係有衝入嚟學校嘅時候，對嗰啲禮堂啊，或者係對嗰個課室嘅即係意識高咗啦，冇錯啦，同埋嗰個有好多學校而家都用太陽能板啊，嗰啲都容易俾風翻起㗎嘛，冇錯，即係嗰啲都可以超前。係啦，咁變成其實咧，我哋見到大家即係大家都做多一步嘅時候咧，嗰個損失就會減到最少，可以恢復翻原狀，亦都快啲可以恢復咯。有冇啲學校事前會揾你哋幫手咧？我真係唔夠儀器啊，或者譬如 Stephen 舉例，我哋喺嗰個太陽能板，我哋唔知點樣穩固佢喎，可唔可以幫手啊？會唔會咁樣㗎？其實咧，我見到咧，我哋今次咧跨部門都好好嘅，即係包括如果你話有需要沙包，打個電話去俾我哋嗰啲嘅 D.O. 咧，即係地區嗰啲，咁即刻即係有人真係，亦都有一啲係啦，亦都有人會送到上門。咁所以我哋見到今次咧嗰個防風咧，大家都係即係各個唔同嘅社會各界咧，大家都好同心合力。咁打完風，我哋見個別學校咧都冧咗樹啊，都叫大家唔好翻學住啦。咁呢啲使唔使你哋幫手？係啊，所以咧，其實我哋喺落8號風球之前呢，我哋都已經收集晒所有各個學校嘅情況，因為學校咧就有一啲有24小時保安啦，有啲有 CCTV 啦，咁基本上都掌握校舍嗰個係打風之後嗰個情況嘅。咁我哋了解到，譬如有即係琴日應該有30零間呢係受到呢個風暴影響校舍嘅情況，咁今日咧基本上咧都清理好晒，有2間呢，其實主要有啲好大嘅樹，有啲老即係依然咧就係要等待清理，所以仍然有2間呢，而家仲係今日仲係可能要再等進一步清理。即係尋日就有30幾間申請話佢想停一日啦，咁今日得2間申請話停。冇錯啦，咁喺你哋考慮嘅時候，有冇諗過就係既然打風之後，雖然有大部分嘅學校我都覺得應該順利到返到學嘅，咁但係啲家長都話啊嘛，有啲學生可能都要跨過一啲嘅冧樹嘅情況喎，咁有冇曾經考慮過我不如全港停多1日呢？我哋其實都有討論過嘅，咁所以點解我哋話會喺8號風球除下之前，第一就係掌握各個我哋即係政府跨部門都有啲嘅信息，包括各個地方嘅道路嘅情況啦、水浸嘅情況啦，咁同埋即係但係咧，如果係黑雨紅雨就本身都有佢嗰個機制啦。咁另外就係各間學校嗰個校舍嘅情況，咁所以我哋掌握咗呢啲資料之後咧，我哋就覺得其實基本上係恢復上課咧係安全同埋冇問題，咁亦都其實我哋都知道咧，因為近來都好多嘅即係風暴啊、黑雨啊，咁同學都係即係個學習都唔多唔少都係受咗啲影響。所以如果我哋覺得係合適復課咧，我哋都好希望。其實都可以用網課啦，係咪？因為經過呢個新冠之後，多唔多學校用呢個方法？係，琴日我哋都有大概有10間學校、10幾間學校係用網課嘅形式。咁
佢唔一定係校舍有問題嘅，而係佢就話即係安全啲。咁亦都係即係其實同學啊或者係學校嗰個運作都好即係靈活地可以即係轉變嗰個即係課堂用唔用網科係咪你哋會交俾學校自主啊？即係教育局就唔會有個指引話盡量用啦，或者打風一定用咧就唔會咁。唔會嘅，因為咧我哋主要咧其實正如我頭先講啦，我哋預早啲話俾學校知。咁如果佢有條件同埋做得到嘅，佢哋學校都會安排。咁同埋頭先都提到咧，即係話如果有啲學校個別嘅情況真係坐落喺一啲水浸嘅地方啊，或者係有啲同學佢個屋企門口一大氹水或者一棵大樹頂住，咁呢啲其實我哋都係有一個校本機制係可以處理呢啲特別嘅情況。講起打風咧，原來教育界有個幾特別嘅慣例，我覺得校長即係你做過校長，你都知，就係咧，就算政府宣布咗8號風球，佢係要等教育局正式宣布8號風球停課咧，佢先可以通知家長㗎。所以有啲學校試過有啲落差就係，明明政府宣布咗8號風球，咁大家都知唔使返學㗎啦，但佢唔得，唔講得住，我要等教育局喺你嘅網站或者你哋出咗新聞稿咧確認先得啦。呢個文化可唔可以改變？就係其實政府宣布咗就已經等於係你哋宣布咧。係，其實咧嗱，當然頭先提到啦，即係你話政府宣布咗8號風球，教育局都未宣布停課咧，而家就唔會發生㗎啦。因為其實基本上我哋之前就會講係啦，咁所以呢，呢個情況係唔會發生。咁唯獨是咧，即係你話有陣時可能係返緊學，突然之間由黃雨變咗做黑雨，咁又或者係咩？即係或者係返咗學之後先至變做8號風球，咁可能學校就要諗點樣即係安排啲同學嚟安全地離開，或者係安全地留喺安全嘅地方。咁所以呢個咧就，但係而家咧，因為我哋都比較多係即係能夠提早啦，同埋即係比較提前啦，去讓學校去知道咧。咁呢個情況咧，我相信就唔會再發生。但係頭先我哋都講過咧，會唔會參考股市嗰個狀況係咪？即係停風不停學。係啦，有冇即係會唔會係一個趨勢？希望啲學校就算係停課都好，都會上網課。呢個會唔會係一個推動趨勢？但你站喺家長立場睇啊，學生立場睇啊，老師立場睇定學校立場睇？睇下教育局嘅立場睇係點先？係我哋嗱，其實咧停咩？打風不停學，打風不停學，唔係停風不停學。打風不停學啊！呢啲咧，其實我哋都會睇，即係而家基本上學校嗰個，我哋經過疫情之後咧，其實學校喺上網課啊各方面嘅設施啊配套咧都係足夠。咁但係當然我哋亦都會考慮因為都隔咗一大輪啊，可能嗰啲嘅 iPad 啊有冇 update 到啊，或者係同學有個別有一啲嘅同學佢坐落嗰啲地方去上網啊，或者幾兄弟姊妹一齊。要上網課嘅時候，即係嗰啲嘅安排咧，所以我哋都會睇咧，就係話，如果嗰個風暴影響嘅時間比較長，而又可以早啲俾學校去部署啊，或者呢啲支援我哋可以更加到位咧，就會好啲。如果唔係咧，即係因為當時咧，我哋其實上網課咧都有提供一啲老遊戲俾啲即係如果係一啲坐落喺即係網絡接收唔好嘅地方嗰啲嘅小朋友，咁所以而家我哋都會同學校溝通啦，睇下如果有需要即係點樣咁？但係一般嚟講，一日半日咧，即係學校都會佈置咗其他，譬如一啲嘅閱讀啊，其他嘅即係活動俾啲同學，咁佢可以喺屋企做嘅。嗱，講下幼稚園咧，我身邊咧有唔少幼稚園啲家長朋友咧都話：喂，點解近年好似咧唔使返學嘅機會多咗？嗱，3號風球就知道唔使返啦，但係有陣時唔係3號風球嘅，可能係比較大雨啊，又話唔使返咁。尤其嗰啲要俾錢咧，每個月萬幾蚊嗰啲咧，哇，又唔使返，喂，又唔使返咁，好似多咗密咗。你唔使講，小學都有，係啦，即係私立嘅小學嘅家長我都聽。即係有陣時話，咁早掛8號風，俾佢返多半日好唔好？我都聽過。你點睇呢方面啊？嗱，我哋當然咧，所有啲決定都係以同學嗰個安全為最優先考慮，同時亦都考慮咧，即係話如果你話返咗半日，然之後又要湊返走咧，會造成一啲嘅交通上面，即係因為其實社會好多其他嗰啲活動進行當中，咁我哋都覺得咧，即係話有啲家長又可能要即係安排湊小朋友走咧，亦都係會好折騰嘅。咁所
所以我哋就即係喺呢個各方面嘅考慮底下咧，就會覺得都係要停課。咁當然就係話即係點樣同學校好好溝通啦。即係如果小朋友唔使返學，有冇啲其他嘅活動可以安排小朋友喺屋企做啊等等咧？呢啲相信咧，即係隨住，因為今年咧，我聽即係有一啲嘅我哋嘅天文專家都講，今年好似有比以前多咗，譬如包括10號風球，今年都已經雙10啦。咁所以咧就係話個天氣惡劣天氣嘅情況，可能都會有一啲嘅循環多咗啦嚇。咁我哋都會特別留意呢個情況。咁但係咧就真係又唔好夾硬，即係要為咗因為俾咗錢就送小朋友去返學。係啦，嗱咁啊嚟緊我哋傾下施政報告裏邊啊嚇。咁啊嗱，我哋又講翻嗰個嘅檢視教師終身註冊制度先啦。嗱，郭志仁係醒目啦。我都係拎咗個正本落嚟嘅，郭志仁就拎咗個附錄落嚟。我哋不嬲話識睇施政報告係睇附篇㗎嘛。係啦，你係拎咗個附篇落嚟，因為呢個檢討擺咗個附篇度啊嘛，係咪？嗱，由發表施政報告去到而家差唔多一個禮拜啦，咁睇翻成個過程啦，同教育界嘅溝通係點咧？事前會唔會係諗住個爭議唔會咁大啩？咁所以擺咗喺附篇，冇擺喺正本，即係嗰個諗法係點咧？同阿特首去傾嘅時候。其實咧，正如阿司長講啦，呢個即係正文同埋附篇都係施政報告嘅一部分，所以兩位加埋一套就啱啱好啦。但因為喺立法會特首唔會讀個附篇啊嘛。係啦，但係大家都係會，即係話其實都係，如果要整體咁了解成個施政報告咧，咁兩本一齊讀咧就係配合嘅，咁所以係冇咩特別嘅，即係話點解要擺呢度擺？會唔會諗住冇咁大爭議咧？我相信咧，其實喺即係因為施政報告呢一個正文都讀咗差唔多3個小時啦，咁所以一定係有一啲長略，佢有一啲嘅考慮嘅，即係咁所以而呢一個嘅即係教師嗰個專業嘅發展啊，或者係培訓啊，或者係註冊嘅要求啊，其實一直咧每一次嘅施政報告，我哋都有就住教師嗰個專業發展啊，點樣去進一步提高嗰個教師嘅專業形象啊，教師嘅專業操守啊，呢啲每一次都有嘅，因為我哋科教興國咧，其實教師嗰個專業咧係我哋即係今屆政府咧其中一個施政嘅好重要嘅方向。咁點解會係即係會喺呢個時候去提出咧？因為事實上而家嗰個社會係發展係好高速嘅，包括人工智能啦，社會越嚟越複雜啦，亦都有一啲嘅新嘅法例條例通過啦。咁同時咧家長啦或者係大家對教育專業嘅期望都好高嘅，或者係對於一啲嘅違反操守啊，或者係唔好嘅行為咧，害群之馬係零容忍嘅。即係我見到，即係大家其實基本上都係社會上面呢方面呢個發展都係好一致。咁我哋於是就會睇咧，我哋嘅專業即係話我哋之前喺加強教師嘅專業培訓嗰度做咗好多啦。喺老師嗰個嘅嗰個福祉啊，點樣吸引更多優秀嘅人留喺呢個教師專業嗰度？其實我哋又做咗提升班師嘅比例啊，引入更多嘅專業去支援老師，減輕喺教學以外其他嗰個嘅任務。咁嚟緊有啲咩可以進一步去提升教育嗰個專業形象，提升教師嘅專業呢？我哋就去參考其他專業嘅做法。咁其中一樣呢，就係話老師嗰個叫做執業證書 practicing cert。呢個呢，其實呢，就係話喺過去每一次呢，我哋每一年都要向立法會去報告教師嘅違規情況啊，我哋嗰個教師嗰個操守啊，呢啲呢，我哋每年都要向立法會去報告嘅。咁每一次其實啲議員都會提出，喂，你哋可唔可以即係去檢討下教師嗰個註冊嗰個牌嘅制度啊？呢個終身即係有時候咧，我哋其實而家係有個釘牌嘅機制嘅。咁如果做錯事嗰啲咧，我哋就係一係就釘佢牌。咁嗰個釘牌就亦都係終身釘牌。咁有啲人就話啦，即係有啲其他行業你可以停牌，可以暫時即係suspend 佢。咁但係老師嗰個牌咧，你一釘佢就成世都即係冇得翻身㗎啦。咁所以咧，嗰個係一個好
即係好0.1咁樣。係啦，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就住大家呢一個呢幾年來咧社會呢個聲音咧，咁我哋都會去諗，即係點樣可以確保老師嗰個專業同埋個操守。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經過即係呢幾年大家嗰個研究啊討論，就發現其實就話參考其他專業嘅做法，同埋而家我哋都睇呢全球唔同嘅國家地區其實都係研究緊呢個方向。咁所以我哋就今次咧，我哋就希望咧係通過呢樣嘢咧係去推進。你睇翻香港咧，邊個專業最似係教師嗰個裏邊可以學下佢哋嗰個制度嘅？邊個專業嗱？譬如其實咧，各個專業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嘅。譬如你話醫護啊，相關嗰啲行業就一早都係噶啦。有啲係年年都要去攞呢個 practicing cert 因為佢哋嗰個都係啦，即係喺個專業嘅知識啊，或者係技術嘅最新發展咧，都有要求佢哋係去掌握嗰個喺個專業培訓。譬如即係最新通過嘅社工啦，咁亦都係因為佢哋嘅服務咧，就係話譬如面向學生啊，面向一啲嘅即係需要幫助嘅人啦。咁所以喺嗰個嘅操守啊，喺嗰個專業知識技能嘅更新方面咧，其實都係重要。咁所以即係我哋見到最新通過嘅就係社工嗰個嘅即係執業嘅嗰個牌照要更新啦。咁所以其實咧就除咗話呢啲之外咧，喺學校裏邊即係而家我頭先提到我哋引入咗好多唔同嘅專業啦，包括咧就係OTP 即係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啊，或者係社工啊。呢啲其實都喺學校提供服務，而佢哋都有呢一個嘅執業證書嘅要求。咁所以反之，我哋就睇教師咧呢個咁專業嘅行業啦，或者係大家對呢個專業嘅要求咁高嘅行業，我哋點解反而冇咧？咁所以我哋都會係即係考慮到呢啲嘅。咁當然你話律師啊、醫生啊嗰啲就更加係即係有呢一個嘅要求。所以嗱，懲罰機制你希望做到就係可以暫時釘牌啦，唔係而家咁，一係就永久，一係就釘唔到咁。有個加入去啦。咁另外係咪要每年佢哋都要續牌啊？咁因為其實而家老師佢哋久唔久都要上啲堂噶嘛，都要有個要求噶嘛。咁譬如每年續牌個要求會係點咧？係咁咧，其實頭先我都想再澄清一下，呢個就同而家我哋嗰個嘅叫做懲罰機制，即係 DQ 嘅機制係即係兩樣嘢嚟嘅。呢個執業嗰個嘅證書咧，同我哋而家我哋譬如如果你話違反專業規則，即係違規啊、違法啊、違反即係呢個專業嘅操守啊，呢啲咧我哋有一套嘅，即係話去調查。即係唔係取締咗？係唔係取締呢一套？嗰一套嘅制度依然係喺度。咁呢個執業證書咧，就係話喺我哋對於老師嗰個專業培訓，佢嗰個嘅即係對於最新知識嘅掌握等等呢啲要求咧，我哋希望係能夠反映喺呢一個嘅執業證書嗰度，同埋佢有冇實際去實踐佢嗰個教學。有一啲即係可能脫產咗10年啊，或者係好耐，咁佢如果霎時間一下子又再翻去課室，其實好多嘢都即係脫咗節嘅。咁有咩人有機會可能續唔到牌、攞唔到牌咧？新聞翻嚟之後再傾啊！大家一齊在晴朗的一天出發，即刻 like、share、comment， 再喺 YouTube 撳着個鐘仔訂閱啦！想隨時隨地聽翻精彩節目內容，快啲訂購商台節目重溫啦！